各位小朋友好呀！今日我哋一齊嚟睇下小河馬同佢個神奇背包嘅故事啦。小河馬有一個好特別嘅黃色背包，呢個背包可以裝得落任何嘢㗎。見到靚靚嘅花朵，小河馬就想據為己有，全部放晒入背包度。見到好玩嘅玩具，佢又想獨霸，通通塞晒入去。但係裝得越多，背包就越重，小河馬行路都覺得好辛苦呀。佢打開背包一睇，哎呀，原本好靚嘅花朵竟然喺入面枯萎咗啦。小河馬終於明白有啲嘢唔可以一直霸住，佢決定將玩具攞出嚟。佢將玩具借俾其他小動物一齊玩，大家都笑得好開心呀。佢亦都將新發現嘅花朵留喺草地，等大自然保持美麗。原來分享帶嚟嘅快樂真係比獨佔多好多喎，你哋話係咪呢？